今日維修呢一部電磁爐係6、7年前同佢裝嘅，到而家先第一次維修。裡面啲風扇就幫佢換，呢個風扇換咗，轉頭幫佢換個主機，換咗個把手同埋顯示器呢啲嘢，幫佢轉頭幫佢換咗佢先。呢個機跟我手都已經6、7年啦。裡面都仲係好健康，冇咩大問題。轉頭幫佢換埋把風扇，換埋個顯示器，換埋個把手，等於又係新機。但係呢部機嘅話咧，最唔好地方就綁死晒，喐唔到呢部機，爛就爛出嚟，已經燒焊死咗。所以呢部機係冇得喐，只能夠幫佢清潔一下。清潔一下之後，再同佢裝翻部新嘅落去。其實跟住衰咧，就因為曱甴太多，裡面全部都係曱甴嗰啲屎尿，所以要清乾淨佢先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到時啲曱甴又聞到啲味道，又會走翻嚟呢個位置。睇到啲都係啲曱甴嘢嘅喎。我哋平時最多處理嘅都係曱甴老鼠。因為老鼠咬電線，因為啲曱甴喺裏邊上嗰啲生二肽、5菇媽全部踎埋喺裏邊，所以導致到好多機都容易燒。呢啲係嗰啲曱甴嗰啲屎尿，全部都係曱甴屎尿，要清洗呢啲先唔係得嘅。到時又俾你哋有咁多嘢。最難搞就係曱甴佬屎。搞掂。我陣前頭再幫佢裝翻部機。清乾淨晒。跟住就擺翻部機落去就靚仔啦。我哋呢行一係唔發市，發市就要食3年嘅大佬，6年啊，6年先至攞一次工資，陰公。你諗下我呢6年係點樣過嚟㗎？幾難過啊！所以有時就維修呢行最唔好嘅地方，你整一次用6、7年，大佬6、7年你食屎咩？屎都冇得食啊，大佬！所以大家體諒一下，大家揾食都係困難嘅。不過而家嗰個市道好難做，好多人都話好難做，唔知你哋難唔難做咧？維修電磁爐，維修商用電磁爐。